好啦，嚟到第二 part， 我哋先睇睇呢，就係班霸阿德萊德聯喺主場迎戰威靈頓鳳凰。咁阿德萊德聯呢，就一向都係澳職嘅班霸嚟㗎啦。咁亦都係呢，就代表澳洲啦，就經常打呢個亞洲聯賽冠軍杯嘅熱門球隊。今季繼續呢，就繼續強勢啦，而家暫時喺榜首領先緊。對手就威靈頓鳳凰啦，而家排喺中游位置，仲有機會爭呢，就季後賽啊，可以話到直路㗎啦。咪見到呢，就作客嘅威靈頓鳳凰先嚟一次射波，艾菲爾啊，不過途程比較遠少少。解圍落點麻麻地，好啦，阿德萊德聯呢邊呢，左邊助攻上晒嚟啦，打彈地應該就威脅唔大嘅，咁啊但係呢邊龍門穩陣啊，帕斯頓咧解圍先，呢位門將喺左邊壓到上嚟呢，就馬高斯科利斯，不過打彈地啦，呢邊龍門呢都唔敢話即係太有信心啊，寧願輸個角球。上半場0-0啦，到下半場，我睇睇咧就阿德萊德聯啲攻勢啦。哇！門前就兩埋一堆，揾到條私家路㗎啦，但係私家路啱啱就一趟埋去就爭少少啊，遠處掠門而過。彭迪利斯啊，呢邊係驚手球啫，冇問題啊！咁樣篤還，諗住投訴㗎啦，咁啊跟手咧隊友就快腳咧爭啲搞掂啊！我仲係0-0啫喎。咁阿德萊德聯今季咧，其實喺聯賽方面咧失球數字就都算係偏高，但係入波入得多啊嘛。上半場就暫時冇波入，都揾唔到啲辦法。下半場繼續都係依位隊長彭迪利斯接應呢10號仔嘅馬高斯科利斯嘅傳送。佢兩個咧就一傳一接應呢，已經可以撕破咧就威靈頓鳳凰嘅防線啊！拖過嚟遠處。走到個靚位兼冇越位，再 set 翻後邊，江夫韋迪送到埋嚟高波，呢邊再 set 翻後，圍住嚟揼㗎啦。哇！但係呢邊咧就動晒啲人喺度啦，唯有試下遠射啦。再一次過唔到咧，今場波表現唔錯嘅帕斯頓啦，威靈頓鳳凰嘅門將。依下射埋去都真係好靚啊！嗨到最後撞柱唔入啊！挺射波就伊恩南西，乜都要用㗎啦，遠射啊、小組啊、角球乜都用晒，都係爭少少。見到壓到上嚟㗎啦。見到呢個呢，就前鋒啊，阿光頭高大嘅前鋒沙治奧雲迪克，呢邊話 OK 喎，威靈頓鳳凰話作客對住阿德萊德聯，如果0-0都冇問題喎。但係當然仲有好多時間啦，咁啊加上下半場呢，繼續施壓㗎啦，主隊送個靚波，終於頭槌搞掂啦。左路傳波就彭迪利斯，入波就係光頭嘅中鋒啊，沙治奧雲迪克。沙治奧雲迪克咧亦都入到去今季聯賽嘅第5個入球啦，亦都係暫時澳職嘅神射手。咁啊，接應呢球隊嘅重心球員啊，隊長嘅彭迪利斯嘅妙傳，睇到定啊，送個靚波練波咁練㗎啦。不過勝在就頂得有角度啦，兼且勁度十足啊！呢位荷蘭嘅高大前鋒搞掂啦，終於打開缺口啦。1-0領先嘅就紅衫呢隊嘅阿德萊德聯，咁亦都係入完呢球波成為澳職嘅 top scorer 啦，入咗5球波。1球當然唔穩陣啦，1分鐘之後睇下可唔可以再下一城，定好多啦，冇咁緊張啦，始終有1球領先在手。好波之人嘅馬高斯科利斯贏到2-0爭好遠啦，仲要1分鐘之內拉開個比數，贏埋一場波就真係擴大個榜首領先優勢啦。好戰㗎呢一場波，阿德萊德聯都唔係話贏得咁輕鬆。吸得都亦都好靚啊！後備落嚟嘅中場球員查維斯道特，佢下半場就入替咗咧，就伊恩南西嘅。哇！後上入市又靚，入嗰下亦都好有卡士啊！馬高斯科利斯好波啊，好多傳送嘅。咁上半場已經見到佢咧同隊長嘅彭迪尼斯已經有唔錯嘅磨合㗎啦。依家唯有試下遠射啦，後備落嚟嘅丹尼爾，當然唔係巴塞嗰個啦。佢下半場入替咗艾菲爾嘅，睇下咪破蛋先。撳一段㗎啦，咁啊時間仲有嘅，其實下半場
射埋嚟呢啲波入唔到㗎啦。咁啊射波同另一位後備落嚟嘅力克和特，咁最後近射都冇乜力啦。拉過嚟中框，咁波龍門封晒位㗎啦。一手再射咧就食得唔係好型。鏡頭一轉嚟個快嘅反擊，仲有搞掂啦。哇！其實喺6分鐘之內嘅啫，阿德萊德段已經入咗3球波啦。今次入波嘅就係呢個後備落嚟嘅查維斯道特，攞黃牌都唔介意啦。咁啊幾開心啊！77分鐘啦，咁啊第2球都係佢助攻啊，今次自己嚟埋啦。冇啦，漏晒啦，咁啊判斷方面有啲問題啊。威靈頓鳳凰後防比較渣啲。3-0啊，德萊德聯呢能夠呢就順利全取3分，但係其實過程呢就絕非咁輕鬆㗎。喺6分鐘之內呢就連下3城搞掂，繼續強勢啦，打季後賽啦，冇問題啦。尾場啦，柏斯光輝對住 FC 悉尼嘅賽事，柏斯光輝呢繼續要為季後賽而努力啦。咁啊，至於 FC 悉尼呢就問啲啊，而家就係包尾嘅球隊，咁啊奧斯就冇降班嘅。今日執法球證就係威廉斯。咁見到咧紫色波衫咧，主隊就係柏斯光輝啊。睇影住咧就係科拿啊，因為以前利物浦球員啦，亦都大地主啦嚇。咁啊對嘅箭頭啦，10號嘅米高巴亞特同埋11號嘅謝力攻堅。83淺色波褲咧就係作客嘅 FC 悉尼啦。咁啊球隊比較弱啲啊。咁啊只係咧就一排包尾嘅啫，贏咗1場波。咁啊，同紐卡素噴射機一樣啦。前面靠佢啊，9號仔嘅箭頭啦，卡薩連尼。好啦，睇下主隊攻勢先啦。柏斯光輝要打季後賽就真係要餘下啲比賽都要場場要以全取3分為目標啊！加上呢一場波仲有主場對實力一般嘅 FC 悉尼，先嚟一個高波吊埋嚟頭槌攻門，對方龍門出咗嚟咧都拍唔到個波㗎啦。龍門判斷啊比較差啲，咁最後爭少少啦。科拿嚟㗎，呢個有錢佬。哇！呢邊背脊咁似大衛斯華，咁啊當然唔係啦，係 FC 悉尼嘅亞洲外援啦，來自南韓嘅變成門啊。咁啊陣中另一位嘅都有個來自日本嘅森安陽文打中場嘅。咁嘅處理罰球咧就來自後衞啊，咁啊沙倫高爾。阿雲正先冇乜計啊！角度好靚嘅呢個波，不過途程比較遠啲。咁啊龍門咧維迪斯基都總算反應好快啊，算一個唔錯嘅罰球處理啦。區嘅弧度好好嘅，墜落去嗰個球速都幾快。原來作客嘅 FC 悉尼咧都有唔少攻勢喎，除咗罰球之外，都可以話同呢邊嘅柏斯光輝咧就有一打下㗎，差唔多嘅啫。呢邊警告下謝美哥利，亦都吹罰咗佢犯規。右邊嘅罰球 FC 悉尼咁樣搞掂啊！哇，明頂喎呢個波，上半場嘅25分鐘，卡薩連尼。睇睇，冇以為咁鬼曳啊！咁啊，柏斯光輝啲後衛，侯和夫擺明單對單乜呢個㗎啦，輸晒埋眼位啊！哇，咁鬼差啊啲後衛。呢波直照計冇得輸㗎，擺明係真係咁頂㗎啦。FC 悉尼喎，咁啊作客嘅情況領先1-0喎，上半場25分鐘嘅時間。伊亞落點就靚㗎啦，但係咧要將個前個波攻門就比較難度大啲。睇睇走位都幾靚啊，接應啊都有啲默契啊，卡薩連尼爭啲可以梅開二度啊，不過佢要就左腳咁樣啄埋去就難啲。上半場1球領先嘅就係8-3作嘅 FC 悉尼，繼續攻勢都唔錯嘅。咁特別見到咧就日本外援嘅森安陽文呢，其實都幾活躍喺中場幾多嘅串聯啊！分過嚟右邊再出個波，保斯基搞掂。下半場嘅53分鐘，右邊出個波呢，就係見到就係沙倫高爾，沙倫高爾就上半場射個靚罰球嗰位啦。森安陽文俾呢邊嘅沙倫高爾再送到埋嚟，喺門前搞掂嘅保斯基，贏到2-0。靜晒啦，柏斯光輝啲主場球迷真係。
後和夫頭先就孖人孖得唔好，今次助攻上嚟左腳送個波埋嚟，唔中框啊！依邊咁啊見到咧就謝力啦，呢位又踢過德甲啦，踢過中超嘅外援球員。人係換咗㗎啦，咁啊見到依邊咧反而領先嘅 FC 悉尼啊，馬克布力治就入替咗依邊嘅力克卡利。繼續都 FC 悉尼攻勢，左右邊角球送到埋嚟，哇！爭啲甩碌啊！見到依邊嘅帕斯光輝門將維迪斯基，哇！兩球都唔夠喉喎 ，FC 悉尼撳住嚟抽啊，仲繼續下半場作客。一控一射有功價嘅呢個波，加上對方都差到埋嚟啦，要避一避腳，射都算係咁噶啦。射波就後備入頭已經介紹過啦，馬克布力治睇睇一項快腳，要起腳噶啦，對方飛到埋嚟噶啦。咁啊見到咧就史國利維利都飛到埋嚟，朗尼唔係啩？唔好講笑啦，點會嚟啊？10年後就可能得。雖然而家科拿喺度。哇！散晒個帕斯光輝點樣啊？兩個打兩個，好簡單，一個假又去咗，咁樣搞掂啦。帕斯光輝都散散地啦，冇乜士氣嘅。卡薩連尼啊，梅開二度啦。上半場25分鐘，而家下半場嘅82分鐘，作客咁輕鬆贏到，咁啊真係識笑啊睇到。咁終於咧就揾到佢咧今季聯賽嘅第一場勝仗。咁之前和波比較多嘅，和4場啊，咁啊都開心啊。咁啊最後咧就反而帕斯光輝喺主場食3個打就比較失望啲啦。睇埋聯賽榜嘅形勢，當然大家知道啦，一如以往啦，有啲就打咗11場啦，咁啊有啲最少打咗9場添。榜首強勢嘅就阿德萊德聯，咁啊同埋布里斯班斯考咧微微大開咧，就係其實踢季後賽就已經有問題唔大㗎啦。反而第3至到其實就第9位啦，咁啊只係相差5分，要爭前6嘅季後賽，睇嚟都仲有得爭下嚇。休息喺度，多謝大家收睇呢個 A-League 最精彩。嚟緊仲有好多好波睇啊！直播時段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Adelaide took just 8 minutes to net 3. They collected the points, broke the records, and still sit pretty on top. And finally, it's been a long time coming, as Sydney claimed their first victory over the Glory. Brazilian striker Bruno Casarin grabbed a brace, while Alex Brosk added another to his tally. Join us next time for another exciting week from the Hyundai A-League. From me, Matt Thomas, it's bye for now.